調翻PoE port 唔夠用，而係得一條線，又要分到兩支 cam 嘅做法嘅。咁而家其實呢個狀況就係話，現場呢其中一支 cam 呢係冇咗條線，咁我哋必須要呢借用，因為有4支 cam 嘅，兩支 cam 係行呢個 PoE 正常冇事，獨立直去。咁另外一支咧就借用呢個其中一個 port 就爆去兩個 port。咁點解唔用呢個位咧？因為佢係 VLAN 呢啲位咧係隔開晒㗎，就河水不犯井水㗎，唔可以唔容許我哋咧喺呢度加設備咧去分開佢嚟俾部錄影機咧去辨認啲 channel。咁但係呢一個 port 咧，總位呢個 port 咧 ，uplink 呢個 port 咧，出街上網呢個 port 咧，就係可以容許你咁樣做嘅，就冇間開嘅。咁所以咧，而家個處理做法就係話將呢一個 port，因為得一個窿啊嘛，就要擴展啦。咁類似拖板原理，一個窿唔夠，咁咪加條拖板咯。咁而拖板就係用呢個 switch 交換機去做拖板。咁呢一條線咧，藍線呢條線就係入錄影機嘅。通咗之後，嚟咗呢一邊，分開咗，擘開咗4格。一格就變咗4格，而呢個咧係 PoE 嘅交換機，係有埋供電嘅，所以呢一條線一條線一注意係一條線，一條線就可以做到供應俾兩支 cam 用。咁點樣做咧？因為1唔可以變2㗎，咁所以咧必須要加一個1分2，一入就2出，一條去呢支 cam，一條咧就去咗呢一支 cam，咁啊2出。一條線食2支 cam 嘅做法，咁啊兼且行 PoE 嘅。咁而家啲 cam 係冇電嘅，見到冇插嘅，呢個係個 DC 插係冇插到嘅，淨係插咗條 LAN 嘅啫。呢邊一樣啦，2支 cam 一樣，係有 data 過緊嘅。咁啊一條線，呢個就擺喺總位，擺埋錄影機隔離。咁總位攞電又冇問題啦，跟住就呢一條線係已經有電㗎啦，而且兼且可以供應2支 cam 一齊用嚇。咁啊一條線去到某一個位置咧，跟住再喺呢度咧擘開佢2支 cam 用。咁而呢一邊咧就係負責分線嘅、分氣嘅、分開嘅、分流嘅。咁就唔 PoE 呢啲位咧直去俾一啲正常有線嘅 cam 用。咁而你睇到個界面咧電腦嘅界面呢度咧係撈到呢2支 cam 嘅，而家呢2支 cam 存在嘅。咁你睇到個畫面咧係正常2支 cam， 而家係用緊一條線嘅啫，一條線。咁你需要嘅器材就係一部 PoE 交換機，再加一個 PoE 嘅分線器，咁就成功。